大家咧嚟尖沙咀嘅時候咧，有冇發現有個隱藏版嘅火鍋店咧？今日咧就同大家嚟到尖沙咀金巴利道呢一間咧新開嘅海鮮火鍋店，漁火海鮮刺身火鍋㗎。呢一度咧好神秘㗎，跟住我行。入到嚟第一眼啦，已經覺得呢度好舒服噶啦，成間店啦都好光猛又闊落，仲有咧卡位坐，而且咧仲好超添，仲有咧好多大台噶，啱晒啦一大班朋友啦嚟開鍋啊！成個 feel 咧都好適合打卡啦，同埋傾偈。哇，食物嘅選擇咧非常之多啊，叫多啲嘢食，試多啲。象拔蚌刺身，哇，好鮮味啊！呢一個刺身咧食落去嘅時候咧好爽口，好有呢個象拔蚌嘅鮮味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想食熟嘅朋友咧，咁你都可以咧，灼幾秒就食得㗎。飲翻杯自家製嘅竹蔗茅根，食火鍋亦都可以清熱氣。今日嘅湯底咧，我揀咗花甲海鮮濃湯底。哇，好香濃嗰個蝦味啊！而且咧，仲有一啲蜆肉喺裏邊咧，好清甜，好有海鮮嘅味道，好鮮味。個蝦肉咧新鮮彈辣，仲咁大隻，新鮮炸起嘅響鈴，好大嚿啊！11秒就得噶啦，手切牛頸脊，好香嗰牛肉味啊！而且咧食落去嘅時候咧，好新鮮嘅味道，好香啊！呢個牛肉蔬菜腩、椒鹽海中蝦，哇，好大隻噶，蝦殼咧都可以食，同埋咧佢有啲花生脆脆咧喺外邊咧，食落去嘅時候咧，有啲口感，仲有呢啲蝦膏喺度，我好中意。如果你都中意打邊爐，又成日喺尖沙咀出沒咧，可以 book mark 呢一間，下次約埋一班朋友嚟咧就唔使煩啦。記得 like 同 follow 我嘅留言啦，再帶大家去揾多啲好食嘅火鍋店。下次見。